嚟到台山房產 Amy 嘅頻道，Amy 今日咧又嚟到我哋新南區萬達廣場呢一度啦。咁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萬達廣場第2期呢個住宅區啦。咁呢一度隨住萬達呢個商圈嘅成熟啦，依家萬達呢一邊嘅二手房嘅交易量咧都上咗嚟啊，賣得都非常之快嘅。咁我上次分享咗2間大裝修嗰啲，分享咗幾間啦，其實都已經係賣咗噶啦。咁我今日咧就過嚟呢一度分享一間性價比好高嘅毛坯房啊，因為呢一間毛坯房依家業主開價咧先係4400幾蚊嘅咋，你加埋千幾蚊裝修咧，其實都係圍到5000零蚊裝修咧，都已經係可以搞掂噶啦。所以其實佢係比起你買嗰啲已經裝修好嘅性價比仲要高啊。咁呢一間咧就係131平方，可以做4房嘅一個單位，係電梯中間樓層嚟㗎。最主要就係業主誠心收售，依家0元首期就可以買到啦。呢一間屋嘅話咧就非常之適合咧嗰啲中意自己裝修嘅創意滿滿嘅朋友啊。咁因為落雨天氣啦，咁我哋今日就唔睇小區園林啦，直接上去睇樓先。我哋今日睇嘅呢一棟樓，樓下就係咁樣噶啦。第2期嘅樓間距其實係比較闊，好開揚嘅。咁佢樓下咧就有好多綠植啦，同埋會有啲咁樣嘅戶外嘅健身器材啦、乒乓球台啊呢一啲都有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第2期朝東面嘅一啲商鋪啦。我哋依家入到嚟呢一個就係入戶大堂啦。呢一啲燈都可以開嘅，但係平時都比較少開嘅，因為咧首先佢呢一度係好光猛啦，好開揚啦，唔需要開燈啊，仲可以慳翻啲公攤嘅電啊。咁呢一度兩邊佢嘅入戶大堂咧都係有啲咁樣嘅背景牆啊，加埋呢一啲咁樣嘅壁燈嘅一個裝修啦。入戶大堂嘅樓底都好高，比較大氣，好似啲酒店咁樣。入到嚟呢一度係有2個 lift 嘅，咁呢一度係一個架空層。我覺得依家買樓你最低標準咧都要2個 lift 先得啊，因為成30幾層高嗰啲樓咧，你冇2個 lift 其實係唔夠用嘅。咁我哋依家去第18樓，咁呢個係日立電梯嚟嘅，空間其實都係比較闊。呢一度嘅 lift 入邊係有空調㗎，響台山嚟講其實係比較少啲電梯入邊係有空調嘅。咁我哋依家去睇屋先。從個 lift 呢一度出到嚟，會經過一個咁樣嘅防火門，但係呢個防火門咧都係一直都會打開嘅。咁從防火門入到嚟呢一度咧，就係有4個住戶啦，全部都係朝南向嘅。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咧係一個東南位置嘅一戶。咁呢一度建築面積係131平方嘅。咁我係提前打開咗門啦，我要關翻佢，因為係超級大風啊，好大風啊！入到嚟佢就係一個咁樣嘅空間啦。我見有啲業主咧，佢將呢一面牆係揼咗，門口係直接開過嚟呢一個位置。咁呢一度咧就做翻一個房間嘅。咁呢一度咧就係當其時萬達銷售嗰陣時咧就話呢個位置係全贈送㗎啦。影俾大家睇下先，佢係鋪咗嘅，係咁樣㗎。大家都可以鋪咗佢咧就將呢一度騰出去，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做一個入戶花園啦。咁如果你想利用到呢個位置咧，就喺呢一度整個門口，整咗門口之後咧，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房間啦。因為我有分享過同樣戶型嘅做咗裝修之後嘅一個效果嚟㗎，不過就係矮樓層。咁呢一啲咧就係毛坯房啦，都係叫做清水樓噶啦。咁就需要自己去做裝修，就係得啲咁樣嘅牆已經間好啲牆噶啦。但係呢一啲位置咧，佢唔係承重牆嚟㗎，呢啲唔係承重牆嚟㗎，係全部可以拆晒佢嘅。咁自己再去嗰棟啦，即係呢一度封咗個門口之後，從嗰度開門口，咁呢一度係做咗一間房啦。咁你從呢一度行入去，咁呢一度擺梳化，嗰度擺電視機咁樣咯，係完全好好設計嘅。因為呢一啲屋佢冇太多承重牆嘅好處，就可以你中意改3房又得，改4房又得，會好好用咯。呢個廳就會好大啦。響我哋台山依家你裝修大約預1000到1200蚊已經係裝得比較唔錯㗎啦。
當然呢啲裝修係睇翻自己嘅一個標準，你樣樣係用啲一線品牌，咁可能就會用嘅錢啊各方面都會貴啲啦。好似訂做衣櫃咁樣，有500、有600、有700，咁你要訂啲1000嘅，咁呢啲冇數計嘅。但係普通一個家庭嘅標準嚟講呢，大約1000到1200已經係足夠㗎啦。咁呢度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廳嚟㗎啦，你向呢一度擺梳化，然之後呢，成個廳呢係非常之大嘅。咁呢個廳係去到有5米幾嘅一個開間嚟嘅。咁呢個戶型最好嘅就係佢係南北通透、南北對流㗎。我哋先睇朝南邊嘅陽台。哇！頭先我響嚟到嗰陣時咧，仲未有咁大雨，依家已經係超大雨啦。咁呢一個流動，我認為比較好嘅就係佢係好開揚啦，望到山景啦。呢一度係冇遮擋噶啦，但係咧佢係靠近呢一個路邊嘅，嘈少少可能肯定係有噶啦。呢一邊陽台都會大好多，對比翻我之前分享嗰幾期嗰啲90幾方咧，呢個陽台就會舒服好多啦。大家有冇聽到啲風嘅聲音？我同你講，響呢一度真係超大風啊！同埋從呢一度望出去，呢個山景係非常之舒服。你藍天白雲嗰時有藍天白雲嘅一個景觀啦。咁依家望過去呢啲山嗰度有啲雨水啦，一片朦朦朧朧嘅感覺呢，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即係呢一個景觀係比較靚咯，同埋係好開揚咯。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中水大廈啦，咁呢一棟大廈嘅下邊呢一度咧就係市場嚟嘅，咁個市場嘅商鋪嘅高度啦去到有10米嘅，咁嗰度咧就有幾層酒店啦，有幾層寫字樓嘅，同埋咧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類似啲會議廳咁樣響14樓啊。呢一度咧我收到消息咧就話，8月底咧就開始對外招商啦，即係下邊你想要喺嗰度攞個鋪位做生意嘅話，咁就可以嚟做登記㗎啦。咁從呢一度望過去咧，呢一度個位置咧就係廣域啦，就係我哋台山依家目前係一個口碑啊、教育資質各方面比較好嘅一個私立學校啦。咁喺呢個學校前一塊地嗰度咧，就係新寧小學。其實佢哋兩個隔咗一條類似咁樣嘅好細嘅一條小馬路啫。哇！超大雨啊！我哋台山依家就係1個鐘可能落2、3次雨啊！大家感受下呢啲雨，哇！成身濕晒。如果有2個陽台咧，你咁樣打開咧就超級扯風啦。咁你可以封咗一邊陽台，留翻一邊用嚟晾曬咯。咁你封陽台可以封嗰啲推拉嘅咯，平時打開嘅，好似呢個推拉門咁樣，你唔好成個封實佢，然之後咧就推拉到兩邊，咁佢就會保留翻你通風啊、採光啊各方面嘅呢個效果啊嘛。如果你全部封實佢，下邊係冇嘅，就得上邊有嗰啲咧，下邊係冇辦法通風噶嘛。所以你可以嘗試用呢一種咁樣推拉嘅，效果會更加好。咁呢一度係朝東南位置嘅。採光嘅視野都係比較唔錯啦，呢一度可以整翻一個飲茶嘅一個位置。呢一個方向咧就係朝北向啦。咁呢一個餐廳位置啦，你放張1台8凳啦，一張大圓台啦，甚至呢一度擺翻個神位啦，呢一啲空間全部係綽綽有餘嘅喎。呢一度樓底咧，如果佢係未裝修嗰陣時咧，交付係2.9米幾嘅，咁你裝完修咧，大約可能係2.8米咁上下嘅。我哋睇翻北面嘅陽台先，佢北面嘅陽台都係好大嘅喎，即係佢嘅即係呢個進深咧就唔係好深啦，呢個進深大約係響1米咁上下嘅，但係佢個開間係好大嘅，呢一度係鋪埋嘅，當時佢交付嗰時係冇㗎，呢一啲係需要後期俾錢鋪埋嘅。就係咁樣，我相信啲業主咧都係會鋪噶啦。我哋見到未鋪嗰啲樓層咧，全部都係肯定係未裝修啦。再上去頂頂嗰度係鋪咗咧，就係已經係有人裝咗修噶啦。咁你可以將廚房擴大啊，或者將呢一個陽台擴大啦。咁呢一邊咧就可以用嚟晾曬啦。咁嗰度咧可以用嚟飲茶啦。咁幾好啊！呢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嚟講咧，居住感係非常之舒服㗎。我哋因為通常毛坯房嚟講咧，佢係會暗啲㗎，但係我哋依家企喺呢一個位置啦，係冇燈㗎嘛，同埋啲牆面係灰色㗎嘛。但係每一個角落咧，佢都係好好採光，
係光線好猛，完全係唔需要開燈嗰種嘅。即係如果你買，當然呢一啲係大戶型先會做到咁樣嘅效果嘅。咁如果你話中意住啲大積啲嘅，你就揀翻啲咁樣嘅單邊位、南北通透嘅，居住感係非常之唔錯嘅。好熱嘅天時，其實你打開兩邊嘅窗之後呢，其實唔使開空調㗎，開個風扇都得啦。咁呢一個北面望出去呢，就係小區園林啦，呢一度呢，就係自帶嘅商鋪啦。咁呢一條路呢，就叫做鳳凰大道啦，從呢一度穿出去呢，就接駁49嗰條路噶啦。咁呢一度呢，以前嘅新寧駕校啦，咁嗰個位置呢，就係西湖啦。見到啲高樓嗰個位置呢，就係薄扶福美城，再往前少少呢，就去昌大昌啦。即係其實從呢一條路去到昌大昌5分鐘一定可以去到嘅。小區呢就種咗有好多草坪啊之類嘅，呢一度有泳池，咁呢一個位置呢，就係佢嘅一個商業街啦。響呢一度呢，就係商場嚟嘅，從呢一邊嘅西面門口一出去呢，就係到商場啦。所以呢一度你要享受非常之便利嘅生活配套呢，一出門口就可以享受到啦，步行幾分鐘㗎咋。萬達2期我哋可以睇翻佢嘅入住率，入住率唔係好高。見到有空調嗰啲都已經係裝咗修㗎啦，呢一棟嘅裝修會多啲咯，因為毛坯房有好多人呢，買咗唔代表你即刻有10幾20萬裝修嘅，所以都需要啲時間去賺下錢先。所以響台山呢，有好多毛坯房嘅入住率呢係會比啲精裝房會爭啲嘅。你買間精裝房，我哋有3幾萬蚊就可以住噶嘛。但係如果你買一間咁樣嘅毛坯房嘅話，我好平買落嚟都好，但係我係需要有10幾20萬嘅一個流動資金，你先可以入住噶。咁佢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廚房，我哋仲未睇，我睇下廚房呢一面牆，呢度應該係唔可以揼嘅，到時可以睇翻個圖則。咁呢個廚房呢，就呢一度可以擺冰箱啦，呢一度係一個操作台啦，呢一個位置大約係響5個幾平方嘅，係已經係足夠2個人企喺入邊煮飯噶啦。呢一啲呢，就係煙管道嚟嘅。即係呢一個位置啊，我哋唔會好似以前咁樣，仲要拉去邊一度啦。佢係有直接嘅成一棟樓嘅一個煙管都係響呢一個位置嘅，所以到時呢，你嗰啲抽油煙機全部係駁過嚟呢一個位置嘅。咁呢一個位置呢，就係餐廳客廳嘅一個空間啦。咁餐廳客廳再加埋廚房呢一度呢，大約係有成50幾平方㗎，所以係一個非常之舒適嘅一個公共區域。咁我哋睇翻呢一邊，咁呢一邊呢，就係有3間臥室，再加2個衛浴間嘅。呢一個呢，就係朝南向嘅臥室，咁呢個臥室大約係響12個方左右啦，係朝南向嘅，望出去呢，都係望山景啦，望翻中水大廈啦。咁如果你要擺米5床，米5床可以做到兩邊落床，一個小床頭櫃同埋一個衣櫃，呢一個空間完全係足夠嘅。響呢一個呢啲牆係比較薄嘅，呢啲唔係承重牆。響對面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公共衛浴間啦，公共衛浴間呢係超過有4個平方㗎。咁佢呢一啲呢，就可以整貓廁啊、坐廁都得，因為佢已經係呢個位置係下沉少少㗎嘛。如果你係冇預留咗呢一啲位置嘅話呢，你要整廁所呢，就只能係墊高佢先得啦。呢一邊係有一間臥室嘅，咁呢個係一個防火門，好緊呢。呢個臥室其實都大約係響12個方咁上下嘅，但係因為佢係長形少少嘅，佢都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嘅。呢一度擺張米8床都好，佢都係有辦法兩邊落床，因為佢呢一個位置係比較長嘅。咁你擺張米5床拍埋邊，咁呢兩邊可以落床，呢一度整翻個衣櫃。呢個窗台就好長啦，咁你整咗一個床架喺呢一個位置，張床可以拍埋佢嘅，咁就比較市正啲。要關翻呢一對門先。再往前就係一個套間房啦，咁成個套間房企喺呢一度已經可以感受到佢係非常之開揚啦。佢係一個咁樣嘅一個 L 型嘅一個窗台啦。
採光非常之好啊！呢一度係東，呢一度係南，成一大面窗做採光咯。呢一個咁大嘅窗台啊，你整窗簾都整唔使錢，唔少錢啊！呢一度可以放1.8米或者2米床嘅。咁做衣櫃點樣整呢？其實呢，咁樣整過嚟，喺呢一度整翻間翻少少，整翻個7字形嘅。咁衛浴間呢一個位置呢，就唔會對住張床噶啦。咁呢一度可以整翻一個梳妝台，整喺呢一度。咁衣櫃呢，就係咁樣整7字形嘅。其實呢一啲你交俾裝修公司呢，人哋會幫你諗得好好嘅，所以自己唔使諗太多啊。因為人哋做裝修，人哋係專業噶嘛，人哋讀咁多書。呢一個衛浴間呢，大約都係4個平方咁上下嘅，都係一個明衛。咁成個屋其實我哋大致上每一個位置、每一個角落都睇過啦。咁佢呢，就係每一個位置採光都係好好嘅。首先佢係一個邊位戶型，然之後係電梯中間樓層，而且呢一度係東南位置，旁邊係冇流動嘅。所以嘅話呢，我哋企喺呢一度可以感受到成間屋好光猛嘅。如果你係裝咗修之後呢，見到呢一啲咁樣嘅牆面係變成白色㗎，或者你中意嗰啲顏色嘅話呢，你會感覺成間屋呢會更加厚，因為依家佢係咁樣嘅灰色嘅一笪一笪㗎嘛。呢一間屋呢，佢就係131平方㗎啦。如果你話大約係響1200蚊裝修，連埋衣櫃，我睇下131。1200蚊嘅裝修，131，即係15.7萬啦。咁15.7萬，咁你要再加翻佢係大約58萬嘅呢一間屋，58萬幾，我當58萬計先啦。即係呢一間屋你預翻大約響73萬啦，你再買翻啲家私啦，大約響76、77萬咁上下，呢一間屋都可以住得到噶啦。因為我之前分享過嗰啲90幾方嘅，佢都要去到60萬噶啦嘛，你仲要自己買空調、買家私部分家私要買家電，咁你3幾萬蚊你都要使翻噶嘛。但係呢一度多翻10幾萬，間屋嘅積大好多，成間屋呢就係好舒服嘅一個戶型咯，就係咁樣噶啦。因為佢係毛坯房嚟嘅，其實我哋只能係睇翻佢嘅格局啦，裝修嗰啲係冇得睇噶嘛。裝修嗰啲呢，就有需要，到時就聯繫裝修公司啦。咁我哋重新再望一眼啦。有戶大門呢一個位置，咁呢一個係贈送嘅空間，呢一個位置可以做一間房間，就係從呢一度開翻個門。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大大嘅客廳、餐廳，南北對流。雙陽台，2個陽台都係比較大嘅，開間係超過5米嘅。咁呢一個位置呢，就係廚房，呢一邊呢，就係有3間臥室，再加2個衛浴間嘅。咁呢一間131方呢，佢係可以做到4房2衛2廳雙陽台嘅。呢一間屋嘅格局大致上就係咁樣噶啦。咁萬大廣場第2期呢一間電梯中間樓層131平方嘅單位，我哋大致上就睇到呢一度啦。咁佢依家呢就係3房2衛嘅，但係呢佢可以改成4房2衛，綽綽有餘啊！咁佢呢一度呢就係南北通透噶啦，一個雙陽台對流嘅一個戶型，東南位置係非常之唔錯嘅，無論係採光啦，或者通風廊外視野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呢一個業主開價呢就58.8萬啦，咁單價係圍到4400幾蚊嘅。如果你要係計埋裝修嘅話，大約響5700蚊左右一方就可以搞得掂㗎啦。呢個5700蚊擺喺呢個區域嚟講，依家性價比都還係好高啊。旁邊駿景灣領悅嗰度呢，依家都賣成9000蚊左右㗎，平啲嗰啲都去到8000幾蚊㗎。同樣嘅地段，同樣嘅配套，但係呢一度性價比更加高咯。咁如果大家覺得毛坯房可能會麻煩啲嘅，咁其實你買間毛坯房，你完全可以交俾 Amy 幫你去跟進嘅。我哋可以平時分享啲視頻啦，同埋現場過嚟呢一度直播俾
俾你睇啦，或者視頻睇啦，完全係 OK 嘅。其實依家啲裝修公司你交俾佢咧，佢都會做得會比較好嘅，全程會跟進好嘅。比起開發商嘅交付嚟講，你揾一間裝修公司去同你做咧，可能會更加適合你自己嘅居住啊。比如啲插蘇會多啲啦，邊啲位置會改成你想要嘅居住嘅一個舒適感啦，都可以㗎。所以你大家唔好覺得買間毛坯房會比較麻煩啦，呢一個交俾 Amy 都可以幫你解決㗎。咁呢一間我哋暫時咧就睇到呢一度啦。咁有興趣了解呢一間更加多信息嘅咧，就記得訂閱 Amy 嘅頻道，添加 Amy 嘅微信，我哋約時間過嚟呢一度視頻睇樓啦。咁我哋室內咧暫時就睇到呢一度先啦。依家從車庫出到嚟啦，之前呢一度仲未整紅綠燈㗎，就係上個月先整咗個紅綠燈啊。咁我就唔直行啦，直行就去錢大媽啊，去買餸啊，同埋去嗰啲日用店嗰度咯。又轉過到嚟就係二期嘅西邊門口呢一度啦。咁呢一度食嘢係最多嘅，同埋啲小酒館會比較多。呢一邊有間燒烤嘅比較好。咁呢一度右手邊有車行啦，同埋有大排檔啦，有間拉麵都幾唔錯。呢一度往前一直去都係，咁我唔從嗰度去啦。我依家要去返公司攞條鎖匙，帶客人去行大睇樓。咁呢一度咧就係一期嘅北面嘅商鋪啦。其實我哋可以睇到泊住有好多車喺呢一度㗎，呢一啲就要收費嘅車位啦。唔知佢右手邊呢一個建築幾時先可以盤活？空置喺度，其實做酒店呢一度幾好。左手邊呢一度有小玉糖水啦，有民謠吧啦。我琴日先又嚟過呢個商場，依家一樓都又多咗好多嘢買啦。平時懶得煮飯咪過嚟呢一條街食嘢咯。有啲比較簡單啲嘅，又快脆啲嘅。依家一樓開咗好多間嗰啲飲奶茶、飲咖啡。萬達就係商場入邊地下車庫嘅車位比較少。頭先講到8000幾9000蚊個樓盤咪就係呢一個咯，矮啲個幾棟咯。左手邊嗰啲未插排山嗰啲都係咯。咁佢就係望山景噶啦，咁佢就賣得比較貴嘅。佢分單數層、雙數層噶。依家出到嚟陳怡希路啦，咁依家係2點鐘啊。依家啲人都去返工啦。呢一邊就係萬達嘅商場嘅西面，對住嘅陳怡希路呢一度，日日喺度落雨啊！啲路咧都有啲積水喺呢一度啊。但係呢一邊新區咧，佢就冇咁多水浸比較嚴重嘅一啲情況啦。舊城區有時下水道啊塞咗啊之類咧，佢就會積水會深少少啦。喺南區呢一度咧，佢就會有啲咁樣嘅積水咯，即係唔係好深嗰啲咯。我哋依家嘅天氣要點樣形容佢咧？好似依家咁，又出下太陽，然之後咧又成個天係烏雲，然之後咧佢一個鐘可能會落幾次雨㗎，2、3次咁樣。你可能呢10分鐘唔落雨，但係過幾分鐘佢又落雨咁樣啦，一直都係咁樣。咁住喺呢一度就係佢自身嘅配套已經係好成熟啦。其次佢又有公交車站啦，依家出行咧又可以叫滴滴啦，又有酒店啦，又有酒樓啦，飲嘢食嘢啊，食飯啊，同埋2樓又有好多小朋友玩㗎之類嘅咯。咁你出行基本上出到嚟就係呢一條主幹道啦，陳怡希路貫穿我哋嘅南、東、北區，然之後再去啲高速路口噶啦，所以就比較方便啦。你睇我就喺紅綠燈嗰度等個紅綠燈嗰一下，依家又開始落雨啦。啲天氣就係咁樣啦。今年嘅天氣特別奇怪，通常落雨唔會成日係咁樣噶嘛。
個情況其實已經係持續咗好多日啦。好啦，Amy 今期分享萬達呢一間毛坯房嘅視頻就暫時分享到呢一度啦。依家趕住去攞鎖匙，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想要了解更加多信息嘅，咁你就添加 Amy 嘅微信啦。拜拜。大灣區自房網請揾 Amy 幫手，記得點讚關注啦。